今餐點部署？陣先，你邊位啊我就係準備代替你嘅人咯。 ？No no no，我講清楚啲。我咧就係已經走勻全澳門酒吧嘅巴可白素莊。你咧又去過幾多間酒吧啊？我真係冇點見識過喎。咁不如我就帶你去 Galaxy 嘅 Long Bar 飲下一杯試試咧。又好啫。 Let's go。My God，你想帶我去邊度啊？哇，原來呢度入嚟係咁得意嘅喎。冇錯啊！我哋係第一間喺 Galaxy Macau 入邊嘅 Speakeasy Bar，係叫做 Long Bar。哇，呢一杯嘅造型好特別，賣相好靚啊！可唔可以同我講一講係咩嚟㗎？其實呢杯咧係我哋一路以嚟所有 Long Bar 都有嘅 signature 啦。咁佢叫呢杯咧叫做 Macau Sling，因為我哋而家喺澳門，所以我哋加咗蓮子嘅 flavour 落去。入口咧有好濃郁嘅果味啦，舌頭咧輕輕一壓咧，入面石榴味嘅魚子咧，再喺你嘅口腔入邊爆開啦，咁個口感層次又會再豐富啲嘅。好有意思嘅一個 twist，多咗蓮子喺上面嘅時候，就覺得呢杯就真係屬於澳門嘅一杯Macau Sling。雖然佢聞落咧百里香嗰個煙好濃，但係飲落去下邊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有一個蘋果去中和翻佢呢件事咧，會同平時飲開 Negroni 佢會好唔同。我會形容呢杯嘢咧係色香味俱全啊，因為你就咁睇佢嘅時候，首先佢好靚啦，造型滿分啦，然後你未飲佢嘅味已經開始湧入佢哋嘅鼻腔之後啦，跟住再飲落去啦個酒味啦，然後嗰個蘋果冰係啦，少少溶咗喺入面咧，所有嘢都 match 得非常之好。嚟到第三杯咧，呢杯會特別少少嘅。咁我哋想將音樂同埋 cocktail 融合。咁呢一杯酒咧叫做 Barracuda 啦，咁係嚟自1977年 Hearts 呢隊 band 嘅 album 嘅。佢好舒服啊！即係佢嗰種辣椒粉係，佢唔係由頭到尾去吸發咗呢件事，佢係烘托喺後邊。先個鼻聞到個芝麻油嘅茅香啦，後邊嚟到啲香茅青檸嘅味，去到最後先至再由個辣椒粉去輕輕帶住呢件事。嗱，喺你哋走之前，我哋試埋呢個啦。呢個係我哋 Long Bar 獨有嘅 Million Dollar Gin，飲完就會變 Million Dollar。冇錯，Cheers 噶啦 ！Cheers！ 哇！呢一間咁正，咁我好期待你下一間會帶我去邊喎？想知下一間係咩？跟落下文知啦，走啦，收到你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原來你要帶我去好地方就喺呢度。梗係啦，第一次同你出嚟飲嘢，梗係帶你翻去我自己巴度做我嘅出品俾你試下啦。睇睇先。可以，即刻做俾你。呢杯咧就叫3.3，因為我鋪得係 Coffee and Bar 嘛，咁所以我哋做好多咖啡嘅 cocktail，咁呢一杯其中係我哋嘅 signature。佢有啲似檸啡加咗梳打，跟住咧咖啡味同埋酒味好神奇，會比較後少少先出嚟嘅。我覺得佢嘅名起得好好，因為佢係下晝3:55飲就啱啦，凌晨3:15飲都係咁啱咯。冇錯。哇！估唔到呢度仲有甜品食添喎。冇錯，咁呢兩款甜品咧就係我開鋪到而家咧最賣得嘅兩款。呢款 Tiramisu 咧就係我哋改咗應該有5版㗎啦，去到最尾咧就出咗呢一款嘅 Tiramisu。咁呢個咧就係開心果布雷斯特泡芙。咁呢個 shape 咧基本上你見澳門就得我哋喺度賣緊。我見到呢兩杯造型都好特別喎。冇錯，咁呢一杯咧用茶杯裝嘅咧就係我哋嚟緊會主打做一個茶嘅 cocktail， 比較偏中式嘅一款 cocktail 嚟嘅。咁而呢一款咧就係楊枝甘露，咁所以我哋嚟緊咧會嘗試去做嘅一個方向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款嘅產品先俾你試。真係有楊枝甘露嘅 feel 㗎喎。冇錯，比較口感有啲似。係啊，同埋佢唔係單純淨係得芒果汁，都有啲楊枝甘露有嘅
柚子元素啊，跟住好似仲有少少西米露咁樣，跟住咧楊枝甘露嗰陣香味散發咗之後，先係慢慢嘅酒味咯。同埋呢杯超啱女仔飲啊！幾犀利喎！真係淡點多之後，而家變咗金舌頭咯喎。有啲料到㗎。OK，咁我就你就再試下呢杯。呢杯個酒味係會相對嚟講濃少少嘅，跟住咧佢入口係好濃嘅酒香味啦，然之後咧鐵觀音嘅嗰陣茶味咧，慢慢咁回甘出翻嚟，再同個酒精做翻個結合，同埋我飲嘅時候都會聞到咧少少菊花嘅香味，飲完咧覺得成個人都沉澱咗落嚟。今日帶咗你去2間吧啦，O 唔 OK 先？ OK 嘅，不過有啲唔夠喉咯。唔夠喉咪再約咯，小時啫。哦，收到你，再聯絡，再聯絡。得閒約啊！得閒，約你㗎啦一定得閒，一定得閒，得閒。